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wing，好多謝你又返嚟探我。首先恭祝大家馬年行好運，身體健康，馬上有錢，同埋心想好事成。呢排睇到有幾個幾得意嘅食物製作短片，所以呢都想試下睇下 work 唔 work。而且所有食材喺超市裏邊都揾到嘅。So let's go。首先呢個呢喺網上面真係好紅啊，周圍都見到佢嘅蹤跡啊。佢只需要兩種食材，一個呢就係希臘乳酪同埋 Biscoff 嘅餅乾啊。我今次用嘅乳酪呢就係 Waitrose No.1 蜜糖味嘅希臘乳酪。如果有睇開我啲片嘅朋友呢，都知道呢我係大力推薦呢一種乳酪嘅。做法非常之簡單，只要將 Biscoff 嘅餅乾呢一塊塊咁樣插入去呢啲乳酪裏邊就得噶啦。然後擺落雪櫃雪24小時就食得噶啦。但係呢，我嘅心得呢，就係首先嗰啲餅乾呢，真係要浸晒喺啲乳酪裏邊先至係最好食嘅。好似我呢次咁嘅做法呢，有少少外露嗰啲呢，其實最後24小時之後呢，都係唔腍噶。但係如果想食到餅乾有少少唔同嘅質地呢，係可以留翻少少外露嘅。而我亦都再整咗一個冇奶成分嘅希臘乳酪俾我個大女，不過佢嘅食後感呢，就由於有士多啤梨味呢，佢又覺得麻麻地啫。雖然唔知道除咗 Biscoff 之外呢，其他餅乾呢都係會唔會做到類似嘅效果，不過呢 Biscoff 呢個呢真係冇違和感啊。咁呢個呢，就已經雪咗24小時噶啦。打開之後呢，我就覺得咦？點解個樣冇乜點變嘅呢？咁係咪唔成功呢？不過原來唔係喎。雖然外露嗰啲餅乾呢都係有淋咗少少嘅，但係呢始終都係浸晒落去嗰啲呢，好似滲晒嗰啲乳酪嗰啲會正啲咯。咁食落去呢，佢真係似紐約嘅 cheesecake 嘅，係成功嘅，係好食添啊！呢個係值得推介嘅，因為佢冇真正 cheesecake 咁高嘅卡路里啦，成件事呢好似健康咗，咁味道呢亦都係真係覺得食緊 cheesecake 嘅。咁唯一呢，下次呢，如果再做嘅話呢，我就會揀翻雲呢拿味嘅乳酪咯，就唔會揀蜜糖味嘅乳酪，咁樣呢可能仲好食。咁但係呢個呢，係大家都可以試下嘅，係成功嘅。第二個試嘅呢，就係拉絲嘅士多啤梨啦。咁佢嘅材料呢，淨係需要士多啤梨同埋棉花糖啫。做法呢，就係士多啤梨洗乾淨啦，然後要瀝乾啲水，喺個熱嘅鑊上高呢擺少少油。咁我就試過呢，唔擺油呢，如果嗰個鑊夠熱呢，都係可以即刻拉到絲嘅。之後呢，就將個士多啤梨喺度捲起啲絲，咁就完成噶啦。我覺得呢個有啲難嘅，主要呢係嗰個鑊嘅溫度呢要控制得好好，如果唔係呢係拉唔到絲。咁我哋試過呢就係嗰個士多啤梨熟晒都未拉到絲嘅。咁過熱呢，嗰啲棉花糖呢又會燶喎，咁所以變咗有啲難度。我覺得我哋試過3晚都係做成咁樣啫。不過就算燶咗呢，都唔影響嗰個味道嘅。同埋呢。嗰個成品呢，嗰個糖絲最後呢係會脆嘅，所以你可以睇到呢，我呢一碟呢係有啲燶咗，但係有啲係成功嘅。咁成功嗰啲呢係脆卜卜，好好食嘅。咁其實嗰士多啤梨呢，今次呢一批呢唔係太甜，但係呢咁樣包住呢啲棉花糖嘅糖絲之後呢，就好好食咯，所以都係推介嘅。韓國真露燒酒加朱古力奶會變成明治朱古力橡皮糖。做法非常簡單，你只需要1樽朱古力奶，任何牌子都得，同埋1樽真露嘅提子味。真露燒酒呢，我就喺 Sainsbury 買嘅，而朱古力奶呢，我就用呢一隻，貪佢呢朱古力味比較濃郁。做法非常之簡單啊！首先呢，就係將啲朱古力奶倒落隻杯度啦，咁份量呢，就隨意嘅啫。然後呢，就將提子味嘅真露倒埋落去。咁我睇啲短片呢，就加埋冰嘅，不過我就屋企冇冰，咁所以就咁倒落去啦。不過呢，我建議大家唔好好似我咁樣倒咁多咯。初時呢，倒落去呢，好似蛋花咁樣呢，係有啲核突嘅，而且呢，感覺上呢，飲完之後呢，可能會肚屙嘅。不過呢，我係冇事嘅，飲完之後我飲晒成杯都冇事，而味道呢，真係同明治朱古力橡皮糖一模一樣啊！
雖然俾我揀呢，我都係情願食朱古力嘅。如果落翻少啲酒呢，都幾好飲嘅，有啲似提子味嘅 Baileys，所以都係值得推薦嘅。最後呢個呢，其實已經流行好多年噶啦，不過呢，我一直都有整，咁就順便喺呢條片度介紹埋俾大家。呢個呢，就係手打400次咖啡，需要嘅材料呢，得3樣，就係咖啡粉、糖同埋牛奶。咖啡粉呢，我就揀咗來自 Tesco 冇咖啡因嘅咖啡粉。糖呢就用黃糖啦，奶呢就任何牌子都得噶啦。我自己平時做開嘅比例呢，就係1斤嘅咖啡粉再加3斤半嘅黃糖，咁你可以根據自己嘅口味加或者減啦。呢個做咗出嚟都已經係幾甜噶啦。首先用熱水開勻佢啦，少少水好啦。然後之後呢，我就梗係唔會手打400次啦，我就用呢個發蛋器打嘅啫。咁打下呢，佢就已經好似打幾分鐘嘅啫，就已經會成泡噶啦。打到佢好似忌廉咁呢，就完成噶啦。完成品嘅顏色呢，比之前開水嘅顏色呢係明顯淺好多嘅。咁而呢啲 cream 呢，可以擺雪櫃1日都得嘅。之後呢，就倒奶落個杯度啦，然後呢，就倒幾斤嘅咖啡喺上邊，咁就完成咗噶啦。雖然我嘅製成品呢係有啲核突嘅，即係冇街外面咁靚嘅，咁不過呢個味道呢係冇影響嘅，係唔錯嘅。呢個係可以好快咁樣喺屋企可以享受一啲好似喺街賣嘅咖啡。我自己喺 YouTube 呢比較少講我自己嘅事，如果大家對我有興趣或者對我啲貓有興趣嘅話呢，不妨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啊。好啦，呢個星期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未訂閱我 channel 嘅朋友麻煩幫我訂閱一下，多謝收睇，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